大家原來有。今日呢度坐，哇！睇下幾多人，已經前面一堆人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幾多位？唔係好多位嘅啫。有嘅我哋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印洲塘郊遊徑。我哋搭275R 嚟到呢度。去養小狗，可養小狗。我都好耐冇嚟過呢頭。係 Double Heaven 嗱，三馬村。東北你應該少嚟行啲，呢個係東北區，成個香港嘅東北。哇！呢個都好靚。好啦，呢度有魚水清則無魚，呢度有魚，即係唔係好清。呢度我哋啱啱新娘潭咧，就喺呢度過嚟嘅。如果新娘潭，咁我哋而家就你見到啊，新娘潭。啱啱如果我哋嗰度落車，就喺呢度落嚟，啱啱賓賓嗰度。哇！有啲陽光咁入嚟。之前應該係監視。繼續行呢度。係啦，呢個繼續 keep 住左邊。前面有間屋噶嘛，嗰度有個，我記得有個廁所。係呢度繞住個圈嘅，所以兩邊都右邊啦，右邊啦。哇！今日風光明媚。好，前面轉右啊，九啖租，你有冇見到個牌？九啖租。轉右，轉右，幫我影低個牌先。九啖租。我覺得好少菜嘅。你慢慢行。菜啊，得個少，啲菜都自己食嘅咋。唔係都有幾種，有3咁大都。呢度你唔使點樣大步急，因為原來都有啲鋪頭食嘢嘅，即係唔係話好多，但係都好幾間。走咗啦，即係嗰個村啊，東北太偏僻嘅，即係原來都有呢啲咁樣嘅，以前有人住㗎。喺下邊嗰啲仲有啲歷史痕跡喺度。市區人哋司機打到好啊！係啊，嗱呢度咧有個牌，就係呢個九，佢有個牌烏蛟騰九啖租。呢個村屋嚟嘅，跟住行呢個村屋咯，我唔知嘅啫。嚟呢度咧，前面有間福建中學嘅，之前好似我都冇留意到。咁呢度有一個中共抗戰遺址，之前呢個牌之前我冇見過，應該想冧咁樣呢個，應該 OK 嘅，隔離坐下啫。但係點大？三馬村越嚟越近啦。係啊，其實都係平路多嘅啫，冇乜上嘅。當然你可以揀上嘅，但係即係 short cut 佢有嘅，不過失收嗰啲啊，唔係佢前面都有個吊燈籠嗰啲，咪爬咯要。但係咁我哋應該就唔電話未必收到。電話未必收到，係有機會收唔到。但係因為呢條路咧都多人嘅，都唔係。過先啦。係啊，右邊啦，我哋三馬村。天氣多人跑山。上面都有個牌，佢咧東北好興用呢種牌，即係呢種 style 嘅牌，所以呢條路都多啊！你睇條路都靚仔，又起埋呢啲俾你行。前啲三馬村就可以，你可以歇息下入村啊！呢度呢啲唔係啊，呢啲咪冧咗落嚟咯。
好高嗰啲。係啊，咁都係啊嘛。呢前條路唔係咁啊，真係唔咁啊唔係好犀利，好犀利啲人就唔會行到啦。少少啦。你知好危險呢啲山。佢有隻行講。係啊，好得意嘅，好嚇人。睇先呢度啊，即係嗰啲路啊。係啊，哇！咁啊行咗2公里啦，等陣上嚟先。細係哦，得難啲都得嘅。哇，睇下幾靚，唔係最舒服，唔係最 easy。啊！哇！喺呢度，不過都好耐之前啦，條路已經俾人行到變成條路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之前條路唔係咁嘅樣。哦。係啊。哇！呢度都〜喂，而家天氣好咧，都還可以；天氣唔好咧，你就濕滯啦。睇下冧咗落去下邊。咁地盤都一定多數有人係。哦，咁地盤係啊。同埋地盤你揸車可能仲好，有時有地方山卡拉嗰啲。咁你揸車就方便好多，前面都有個牌。呢度係啊，呢度你係話攞支棍咁慢慢行咯，又冇乜上落，我記得啫。因為前面有個牌，唔知咩牌，睇下先。正常嘅。誒，上下苗田，哇！呢個1點咗。我覺得係啊，而家點嚟中到啦。係啊，呢仲有個牌上。嗱，呢個之前係有過呢個牌。跟住突然間打一場好大雨，跟住又再出翻雨。哦，嗰啲係驟雨啫。你知避咗黑咯。嗱呢度啊，你諗下，連呢啲都大嚿啲嘅，容易行嘅。下苗田，曠日遺址。好，我哋繼續會去咯。好，應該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唔會上呢度，應該係上去船灣嘅。我哋啱啱兜咗個圈，唔好落嗰個水池，因為我冇得走㗎。之前我哋係喺呢度啊！呢度咧係上去啱啱嗰度啊，大同你覺得？嗱，啱啱我哋就喺嗰度，如果我哋兜咗個圈嘅啫，佢兜咗圈。有個大三馬石間喺度。呢個前嘅三馬村啊！你唔係上船灣，你點會上大同啊？有水㗎。有石間啊！你咁樣話？落去定上嘢？呢個繼續行。我哋翻返原路咯。小心咩山？係啊。再上？繼續，唔係落去嘅，唔係落去嘅。落去睇下架。應該都冇，你想睇架咩？都幾得意嘅。你可以上來睇下嘅。攞。來都來了啦。俾5分鐘你。呢度個咁大嘅牌。係啊。你唔落？咪落咯。安全嘅。呢度安全嘅。落雨啊啫。係落雨梗係唔行落去啦。呢個石頭就少。OK， 而家呢啲。乾燥。而家天。乾燥咧唔似嘅。係啊。花過去啫。好清啊！呢啲幾得意喎。
應該去到三馬村咧，就其實離荔枝窩已經好近啦，所以基本上都係時間都係夠。係啊，你可以坐船咯，我哋坐船啦。係啊，好難啫嘛，上去啲。呢條欄呢度係咩嘛？船灣啊嘛。嗱，紅石門啊，呢度啊真係好。你睇條橋，我哋應該咧開始接近或者進入三馬村嘅範圍啦。咁啊代表咗都安全啦，因為三馬村離荔枝窩其實就好近嘅啫，同埋好似都係啲石屎路定平路，好鬼即係唔係山路嚟嘅，我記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前面就係三馬村啦，過埋呢一忽仔，啱啱都有啲人唔舒服。好似我記得之前有一個係觀景台，唔係呢個喎，佢有一個苗三古道。呢度有個牌喎，三馬灣、三馬涌。我哋呢個三馬涌，我嚟到三馬涌啦。主食水源請問我？係啊，前面係三馬村啊嘛。係啊，三馬村啊。你同我講邊度先啊？你今日哇！呢個位影，哇！呢個就係濕地影咯，紅色嘅。哇，靚喎！呢個真係。呢啲顏色就知道係東北，東北先會有咁紅色。我哋再前面穿過就係士多啦。係啊，所以你話你講得啱啊！如果有水，大即係天氣唔好。差唔多而家最高嘅，所以今日嘅最高潮。係高潮。低抄。咪係咯，企穩先，安全先。係啊，呢個企穩安全啊，雖然呢度唔會死，但係你會濕咗。埋跌傷都麻煩啦。哇！呢個真係靚。係啊，或者唔穩陣咯。嗰個細嚿你真係唔知。越怕曬嘅人真係唔適宜行山。係啊，你唔好乾脆唔好行咯。唔係呢度其實本身都 OK 嘅，因為就係啊，但係唔濕都 OK 嘅。哦，係啊。但係你睇呢啲石都係紅色嘅。呢度冇咁清嘅，因為有啲人係。咪係咯，你覺得呢
呢個位啊，可能爭啲。哎呀，頭先我熄鬼咗個 cam。有條繩嘅，但係咧，哇！呢石都唔同喎，真係。誒，呢度有個位啊，坐人飲啖水先。好，呢度 take a break。哇，好靚喎呢度。吸嗰啲空氣咧，壓縮空氣。哦，呢度寫嘅喂，近山脈部分咧，有時會因潮漲而難以通過啊。哦。哇！呢度有個牌就係嗰啲，係啊。哇，好靚啊！嗰邊金黃色嘅咧，就係嗰個近岸嗰度。哇！呢度三亞村，哇！呢個角度望好靚喎，成面金黃色嘅喎。唔係嗰個士多。大部呢啲機咯。小欣有冇叉錯腳啊？係咪跌咗落水？係啊，係啊。荔枝窩再行多陣㗎，1個鐘頭都要1個鐘頭。係咯，先。咩山莊？樓下垃圾。即係譬如你可以又叫麵啊，呢度前面，前面嗰個網，即係嗰個轉入去啦。咪話咯，叫餸或者，哇滿晒，係啊。咁有冇度將好似？好，轉咗繼續，話有餐廳合益蜂呢個好耐啦。其實你話啲蜂蜜係咪真係我都真係唔知，我心諗係啩。哇！有咩事啊？哦。係啊，轉咗咧。啊，唔係喎，應該唔會係蜂蜜。我睇望一望地圖先。我哋又轉咗。有隻牛喎，真係。嗰度啊？有好多牛啊！呢度。哦，喺山野間。天然蚊怕水。有豉油皇炒麵喎。係咯。你中意呢間就得，佢之後又有，咪荔枝窩又有，你中意都冇所謂。差唔多啲。差唔多嘅嘢。喺呢度都有啲嘢咩嚟？轉翻呢邊，我哋入咗嚟呢個綠幽遊山莊，應該呢邊係。
我覺得應該唔使嘅。哇！呢度坐到靚喎真係。係啊，出時波都要曬呢度。對面咪荔枝窩咯，樹你見到？係啊，應該就嗰度附近啦，因為嗱前面啫。嗰度鹽田港啊，大陸鹽田港啊。所以對面深圳啦，鹽田港。水過深圳。呢度紅色。係啊。慢慢啦，我呢度我飲啖水先。跟住自己冇跌親啊！係啊，幾級嘅啫。哇！坐先啦。哇！好，行呢度就繼續。你話好似望落去，即係啲距離嘅，都 OK 嘅。行過去。所以去都係簡單食啊，跟住就望一望就睇個時間，就可能行過搭船。轉右啦，哇！都開始有啲涼。1/4個小時。唔係喎，好似 OK 噃。算啦，名啊難，我覺得。幾靚。係之前係可以行出，我都記得。係啊，呢度多嘢食啊，不過唔知道好似冇開，哦有嘅，前面嗰度有。新界好多行街。係啊，好多呢度有時啲人 book 咧，可以 book 嗰啲炆豬肉嘅。去旅行咧，通常去啲新界啲咩，佢整個場地俾啲人咧整啲咩茶乜鬼嘢。哦，茶果。茶果嗰啲，但係整完都唔同嘅。都幾好食嘅，我覺得茶果，有甜有鹹。誒冇咗呢啲喎，可能得嗰度買飲嘅喎，我仲諗住有嘢食添。有咩故事啊？係啊，呢個啊呢個係係啊，七村貿易，哦。哇！
唔該你。唉，真係〜